嗱好啦，咁係今日好人強馬壯啊！咁啊，除咗見到黎師傅喺度咧，咁啊係啦，就見到黎師傅隔離咧就係翁 Sir 啦。OK， 咁我哋呢一位咧就係 Louis 啦，咁樣咁啊見到我哋嘅陣容咧，就知道今集咧又係即係學車考牌嘅環節啦。咁點解會係除咗黎師傅就做翁 Sir 咧？咁啊俾阿黎師傅你講解先。好，咁啊，因為咧我哋咧今日啦，我哋依家係身處喺大球場附近啦，東院道。咁啊，今日咧就係港島區啊，挑戰港島區。咁我而家當然啦，港島區我哋梗係交翻俾我哋港島區嘅專家啦。翁 Sir 咧其實已經幫我哋喺港島區咧一段好長時間教學㗎啦。其實因為今日咧咁啱咧 Louis 咧就話想再練習下，亦都想挑戰下香港區。因為香港區其實好多位都有啲難度嘅，因為港島啊講明係咩啊彎窄啦嘛，即係會啲彎路好窄啊，又上落坡又多啊。咁啊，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咧係做一個有牌補鐘嘅 training 嘅。好，所以問咗 Louis 先，你學咗車幾耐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下？我其實係8年前考到牌嘅。8年前考乜嘢嘅咧？棍波嘅貨 van。好啊，咁我想問下，點解8年之後你突然間又想就嚟補鐘啊？因為最近屋企買咗車啦，咁所以就覺得自己都可以係時候揸翻車。因為好多即係學員啦，都成日喺我哋嘅節目咧，都係驚拍 S 位啊、L 位啊，甚至乎即係喺一啲路況啊或者迴旋處啦，你自己又有冇信心咧？迴旋處係冇試過嘅，其實一路以嚟都。咁 S 位係因為嗰陣時考天光道，咁所以直頭係冇拍過嘅。咁 L 位都之前我嚟之前係有試過一次，咁但係其實嗰啲空間其實都唔係好感受到咯，所以都希望可以學到啦。喺睇片之前呢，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學車 tips， 或者咧就想知道學車或者係補鐘課程，可以先掃 QR code 入 WhatsApp group， 學車易嘅同事會喺 group 入邊解答你嘅問題。我同黎師傅亦都會喺 group 嘅。嗱，咁你嚟踩住個 brake 嗱，你咁快就已經開始想走去油門就錯啦。你想象下，你前邊究竟你夠唔夠空間呢？係啦，夠唔夠空間呢？好問嘅，但係你後邊都冇乜空間噶啦。係啊，後邊有條柱噶啦。咁所以你變咗咧，你係要開始一路扭，係啦，然後開始放少少 brake，係啦，放少少，放多少少，放多少少，係啦，再扭。OK， 係啦，然後慢慢睇下，睇住個車頭，究竟我哋會唔會撞呢？隻腳褪後少少，個腳踭向後褪少少，係啦。OK， 好，而家過晒㗎啦，可以㗎啦，你可以開始回軚啦，喐。當你一回軚呢，架車一拉直佢就喐㗎啦，係啦，因為個阻力細咗㗎啦。嗱，唔好望個彎啦，嗱，你睇到嘛？你望住嗰度，你自己眼前係咪啊？嚇，望住個眼前去做啊！好，停車啦，係啦，錯。多一樣嘢啦，你試下下一次踩 brake 嘅時間咧，唔好踩咁深。哦，我哋踩深嘅目的係乜嘢咧？就係因為架車高速，所以我哋要減速，我哋先至要踩深嘅啫。如果以你頭先嗰個速度咧係咁慢咧，其實我哋輕輕壓落去個 brake 度咧已經得㗎啦。你試下睇下個感覺有咩唔同嚇。應該都識㗎啦。兩條線都一齊轉左嘅時候，我哋要點樣轉咧？係遠啲嗰個，遠啲嗰個，因為我哋唔可以 cut 落隔離嗰條線嘅。我哋係喺右邊嘅，我哋就轉去右邊嗰邊線。得，冇錯，就呢條啱啦。咁你自己都感受到啊，喺你回軚嘅時間嘅車好多時咧都會過咗龍。係。咁點解咧？你話佢中線啱㗎啦，我哋會轉右啊。我哋會轉右。頭先我哋嗰度右邊有條線㗎嘛，所以我呢條係中線。嗱，壓咗落去啦，係咪啊？係。當你一壓落去嘅時間咧，其實就係話將架車係好短距離。就要令到佢停咗佢，所以就會有嗰個感覺。好，繼續去啦，我哋行
中線，係啦。行唔到就而家行睇車，即係依家係啦，慢慢嚟打左燈。而家有車嚟啦嚇，唔可以淨係望住嗰度嚇，一路去，俾住油去，俾住油慢慢去。好啦，而家我哋慢慢過咧，俾啲油，唔好扭大軚。OK， 嗱，頭先已經感受到啦，你實好緊張。OK， 咁點解會好緊張？因為你好心急。我哋絕對係唔可以心急。喺前邊嗰個燈位，我哋左轉，跟前邊呢個藍色車咁樣轉就得嘅。收慢少少嘅車，係啦，咁你就自不然轉得靚啲噶啦。輕輕壓落去，放鬆少少。其實咧，當我哋頭先你咁樣踩入去，你輕輕壓落去，你好似架車覺得架車係咪向轉流啊？係啦。咁當佢要真係停嘅時候咧，你再放鬆少少力，佢就再放鬆少少。啊，唔係完全放晒，即係將你嗰個壓力再放鬆少少，咁架車就唔會錯嘅。OK， 嚇，你陣間就試。呢個係一定要做多幾次先做到嘅嚇，繼續慢慢行，收慢。OK， 嗱，你要知道，你頭先你只係揩個 brake，你唔係真係踩個 brake，所以你頭先會感覺到架車係跣住佢嘅，啱唔啱啊？嗱，呢個就係自動波嘅特性嚟嘅。所以你係真係要印多少少先至真係可以減慢。我哋一路直行，只要前邊有死車，你就要做轉線。轉線嘅時候，永遠都要 check 鏡。講得如果條路好闊嘅話 ，check 埋馬。其實你以前學車嘅時候，知唔知道盲點係乜嘢嚟嘅咧？就係咁樣望，同會有一個位係望唔到。有一個位係望唔到，咁其實點解考試一定要你哋望？其實你哋好多時考試嗰啲位置都唔會有盲點嘢嘅。咁你知唔知個原因係乜嘢？因為會有可能突然間有人衝出嚟。會喺邊度出嚟咧？譬如車同車中間啊。車同車中間冇理由有人走出嚟。唔係，即係譬如果喺比較近電單車。其實簡單啲講句咧，就係話我哋個盲點嘅車其實係好近我哋架車嘅。盲點嘅物件咧，基本上係咩啊？點解我哋一路望鏡都望唔到，而突然間要喺盲點嗰度先至會有咧？就係話有一樣物件會同我哋嘅車速係一齊嘅。我哋點行佢點行，我行快嘅佢行快，我行慢嘅佢行慢，但係一路都係喺我哋個隱蔽位度。而嗰個隱蔽位係好近我哋架車嘅，所以當我哋要做轉變位置嘅時間咧，我哋如果唔 check 過咧，就好容易同人相撞。因為好近。而凡親喺呢啲情況咧，車速都唔會慢嘅。呢個你如果右邊冇車，你咪可以慢慢過咯。係啊，少少唔好扭咁多軚咯，係扭好少得噶啦，過啦。係啦，唔使咁緊張，你只要有少少位，你挨有少少嘅啫，嚇，唔好多，因為一多咧，你就會同人哋架車會有距離，有接近噶啦。好，停一停，唔好走向右邊。係啦 ，OK， 打得啱，係啦。呢架車係最後啦，開始扭少少，係扭得右，直接喺右邊條線行啦，係啦。
一般你哋會出現咗一個問題咧，就話見到前邊突然間有嘢走出嚟，你會點做咧？正確你應該係點做？你自己覺得自己會點做？兩樣嘢嚟嘅。你覺得自己會點做？正確應該係慢慢，但係就繼續行。但係突然間走出嚟喎，咁應該要停。要停。咁我想問你，你自己又會唔會做到呢樣嘢？即係好似頭先。係啊，你自己頭先唔係啊？你自己頭先做緊乜嘢？好似係咪想扭咗出去？冇錯啦。但係就會影響。冇錯啦。好，行得。咁即係咩意思咧？當你見到危險咧，你個第一個反應咧，你就想避。但係個問題係，你避唔代表你係避到，你只係避到你眼前嘅危險。但係你係製造緊另一個危險，就係同隔離嘅車相撞。OK， 所以肇事者離開咗啦。但係你變咗係造成另外一個肇事者啦。OK， 所以我哋永遠我哋揸車其實咧最重要嘅就係話，如果我哋見到有突發嘅嘢，第一個反應係腳落 brake， 減慢或者踩停。唔好第一個反應係扭軚。當我哋減慢或者踩停之後，先至再去決定扭唔扭軚，因為嗰個時候我哋會有時間去 check。好啦，咁你又會問我，哇，咁樣講法，咁後邊嗰架車咪遭殃，我架車尾咪遭殃，係咪啊？係嘅喎，咁但係問題就係邊樣嚴重啊？後邊嗰個理論上係應該同你有一個安全距離嘅。佢唔夠一個 braking distance， 佢一定已經係要負責任嘅。所以你踩停嘅話，你嘅責任係基本上係冇嘅。除非係一啲喺高速公路你全邊暢通無阻，你走去無啦啦踩 brake 咧，咁兩回事。OK， 嗱咁呢個遲啲就會講啊。喺高速公路我哋又唔好隨便踩 brake 噶啦。嗱喺呢度我哋2合1，我哋要留意乜嘢咧？2合1要留意乜嘢咧？右邊嘅車稍微遲咗少少。OK 嚇，2合1，顧名思義即係話兩條線變咗做一條線。咁我哋喺咁嘅環境，第一，若講我哋架車係以正常速度，未必有人會喺你另外一條線衝上嚟嘅。但係如果你稍為慢啲呢，有機會有一架車就覺得佢可以跨越你，而喺你個車頭插落嚟。咁你如果唔留意嘅話，你就遭殃啦。OK， 咁所以凡親去到2合1嘅位呢，我哋都要先係望下另外一邊嘅線或者個鏡會唔會有其他嘅車高速駛緊埋嚟。OK， 好啦，嗱呢度你要留意啲嘢咯喎啊！2合1係啦，望邊度啊？呢邊唔係兩邊都要望啊！咁即係3合1。冇錯啦，你兩邊都有機會有車衝上嚟嘅。好啦，喺前邊咧，我哋要過去右邊一條線嚇，咁將會有架電車同你爭路嚇，減慢，打樣燈，係啦，冇錯 ，OK， 繼續轉右咯，係啦，轉右咯，唔好 cut 落去個電車度先啦，係啦，喺佢側邊唔好 cut 去啦，而家你 cut 啦，啱啦，你避開咗佢，你可以 cut 啦 ，OK， 繼續去。直去，OK 嗱，好多嘢同時發生，係咪？嗱，呢個就係要練習你對你自己眼前嘅嘢嚇，唔好淨係專注一樣嘢。嗱，咁我哋而家行緊條電車軌，我哋陣間亦係一路都行翻條電車軌，一路轉左手拉多少少，係啦，冇錯，我哋會上斜路啦，過咗個紅燈打右燈，好似個前邊嗰架肉色車咁樣行，唔好咁早咁過住嚇，係啦
好，而家可以過啦。係啦，上中線。OK，好，我哋一路上。咁如果我哋對路面唔熟悉嘅話咧，左手拉多少少，係啦，冇錯啦。隻右手唔好同佢爭，右手放鬆佢。而家輪到隻右手拉，左手放鬆佢，唔好限住自己嘅嗰個大盤。係啦 ，OK。後來因為啲攝影器材有啲問題，為咗唔阻人呢，就去咗鯉魚門公園附近整完之後就入咗公園掉頭，就俾我拍攝到呢一幕。唔係相㗎嚇，係好，跟住褪後啊，踩住個 brake， 褪後波，OK， 係扭左，扭。隻腳唔好去油門咯，你仲去油門啊？OK， 係撳住個 brake 嚟到扭，繼續扭，放出少少，再扭，唔好停。係啦，扭盡佢，冇錯啦。嗱，跟住一路睇住你個周邊，係啦。OK， 可以回軚噶啦，回軚。OK， 繼續回直佢。好，停，入啲波。好，再扭。OK， 好夠噶啦，唔使再扭噶啦。我哋一路出，望住眼前，開始回軚，扭快啲，係腳又去咗油門啦，踩住個 brake， 係啦 ，OK， 扭，係咯，扭，係咯，佢等緊我哋，而家放，係你唔係踩晒，好啦，而家去，冇錯，係啦 ，OK， 好。唔怕，係 OK。咁我諗咧，遲啲你就一定要係要操下嗰隻手，嗰個太控個能力嚇。同埋到後咧，其實我有少少。好，停一停先，係啦，因為我哋過唔到㗎嚇，而你淨係掛住望嗰邊咧，你會疏忽咗你呢度左邊嘅後啊。係，我哋望係自己條路。唔係望人哋 ，OK？ 只要自己條路有得行嘅，你就去咯，俾啲油。而家要俾啲油，係啦 ，OK？ 慢慢行啊，因為咧前邊係即係條線好窄嘅，唔好望咁遠，唔使望咁遠，我哋只係望自己條路 ，OK？ 你專注喺自己條路，唔好咁心急望咁遠，只要你架車唔快，你就安全㗎啦。好，偏去左邊少少，踩住個 brake， 停，唔夠位 ，OK， 你 OK 好，放 brake， 嗱由頭到尾我哋只係一踩咗個油門，你想佢快少少之後，你就要印 brake 噶啦嚇，因為我哋落緊條斜路，唔好走咁過，我哋要當佢兩條線行，係啦，扭咯，望唔好望個人，望自己條路。望眼前條路，自己想像下，中間有條線嘅，係啊。左手拉多啲，右手放鬆，係啦，好，繼續去。係啊，我記得啦，我終於記得我頭先想講乜嘢啦嗱，當我哋咧對路面唔熟，又或者係我哋對即係駕車個能力都仲係喺初級水平啦我當我哋咁我哋盡量就唔好霸佔快線，即係右邊線。咁如果有3條線嘅，我哋就攞中間線就最好㗎啦中間我哋咧唔會阻住人。亦唔會令到有啲死車，我哋要 cut 線有困難。好啦，喺第4個我哋陣間咧過埋呢個
呢個燈位之後呢，我哋會去到個迴旋處。迴旋處第4個出口，我哋點出呢？基本上我哋要入嗰個迴旋處嘅內緣，然後我哋架車喺內緣嗰度行，去到第3個出口，我哋就已經要開始攞左邊線嘅啦。OK， 咁然後喺第4個出口我哋就出。呢一個係螺旋形嘅迴旋處。咁啊，螺旋形咧，其實咧，迴旋處嘅第1、第2條線都出得嘅。咁但係我教你呢個方式咧，就係總體係一個叫做傳統式嘅迴旋處，都係咁做嘅。右邊只要右邊冇車嚟，我哋就去內緣有。冇啦，去得，俾啲油，望眼前，入內緣，係啦 ，OK， 第1個出口，放鬆個人，唔好緊張，一路扭，唔使望遠處，望眼前，係啦，望眼前。第2個，你如果覺得個軚盤控制唔切嘅，放慢少少架車，打左燈，我哋呢個第3個。然後我哋就挨向左邊線，然後喺呢度繼續行第4個出口，我哋就出嚟直落。嗱，我哋將會上高速嘅路，咁會更有某程度會更刺激啊！咁但係呢，隻手記住我講，放鬆，左手拉多少少，好去放 brake。我哋可以暫時直去啊。OK， 好啊。嗱，假設我想要過中線，咁點做呢？第一下望一望鏡 ，capture 下有幾多嘢 ，OK 嘅，咁我哋就可以慢慢。軚盤都仲係太大，仲係要細，因為你越高速，你個軚盤你越要細。係喎，係拉好似用細啲力。係啊，我即係唔知點解啦，一般好中意用推嘅，咁我唔知。係因為開頭學嗰陣時你習慣咗定係咩嘢？咁但係如果我哋要用細緻要做細緻嘅動作咧，永遠拉係準確過推嘅。好啦，我哋咧將會去上去嗰個寶馬山，去再試下嗰個泊車。好啦，咁如果係咁咧，我哋陣間就要攞去最左邊線。最左邊線，好啦！而家你第一件事就望下你個左鏡有幾多車？的士後邊有一架好遠有一架車，你而家可以打定燈，而家已經可以俾油慢慢去，係啦，放鬆嘅人就得噶啦。OK， 再睇咯，一路睇，冇緊張。OK， 繼續去，唔使字嘅嚇，唔使急。好啦，睇準啲，唔使一下就做。係啦，而家我哋可以做下俾油，大動作，大油，應該係話大油 ，OK， 因為我哋過線車一定要同後邊架車有距離先安全。的起佢，唔使望住佢嘅，你望住佢。係啦，咁我哋距離佢咧，大概你係有半個車門咗緊就差不多噶啦嚇。唔需要一個車門位嘅，貼多少少，係啦 ，OK， 好啦，咁我哋而家係咪差唔多平排佢啊？係啩？係嘛？其實好簡單啫嘛，你咪睇你個倒後鏡同佢倒後鏡咯。哦。你覺得你個倒後鏡係咪同佢平啊？好似要再前多少少。係啦 ，OK 咯，好啦，咁然後你就入後波啦。
咁我哋講俾人聽，我要拍呢個位啦，係咪啊？係啦，OK，好啦，咁你喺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差唔多開始扭大，然後好細微咁放你個 brake， 好慢好慢嘅，但係隻手要好快好快嘅。等我諗下呢個方向先，因為 OK， 好啦，嗱呢個咧亦係你哋好一般出現嘅問題嚟嘅。當你想象，當你入 D 波嘅時間，我哋個軚盤扭右，車頭就向右，啱唔啱？係啊。好啦，其實同樣嘅啫。當我入後波嘅時間，我軚盤扭右，車尾就向右。因為我入緊後波，以個尾為準，尾就係頭嚟㗎啦。右，車尾就向右㗎咯。冇錯啦。咁即係所以要向左啦。你而家要向左啊嘛，你個車尾要向左，你咪入向左咯。啦。係啦，好啊，扭快嘅，要扭快啲，扭快啲，再扭，未扭完，繼續扭，係啦 ，OK， 踩住個 brake 咯，係唔好成日放，係啦 ，OK， 好啦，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睇啦，我哋要睇乜嘢咧？一路喐，慢慢喐，喐到你可以睇到通後邊嘅車，完全見到佢嘅車頭，見到晒。完全見到佢嘅車頭都未夠，仲要再多啲，因為直情 clear 咗佢。係啦，OK， 好啦，咁你而家 clear 咗啦，你而家可以回直架車啦。但係都放少少，放少少係最好啦，係扭快啲，但係要扭快啲。係啦，係啦 ，OK， 得啦，回直咗啦。好啦，咁而家我哋要諗嘅咧就係我點樣可以走翻入去個頭。即係話個尾要向右，冇錯啦。咁唔好咁快，我哋都未去到個位。咁我哋一定要去到咩位啊？大概感覺你個車轆係踩落去條泊車線度啦。泊車線就係嗰啲磚仔。到啦，夠咯喎。太多噶咯喎。係啦，因為點解啊？你架車都好插啊！你如果咁樣扭，你好容易上膊嘅。你而家試下扭，快扭。快扭，唔好放咁多 brake， 唔好離開個 brake， 係啦，唔好成日諗住要離開個 brake， 冇錯，繼續扭，繼續扭，扭到盡，啱啦 ，OK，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望啦，望睇下我哋會唔會撞到嘢啦。嗱，左邊我哋唔會撞到噶啦，唔會上膊，啱啱好嘅。咁我哋唯一就要睇右邊或者睇尾啊。咁我哋呢架車就都仲可以睇到個 camera 嘅，咁啊唔好太注重呢啲，我哋要習慣學識就咁睇嘅。係，繼續去啦。喺依家仲有位。仲有位，慢慢嚟啊！慢慢嚟，慢慢，慢慢，繼續，繼續。係咪因為佢拍得厚啲，所以仲有咧？佢唔係，係佢拍得前咗噶啦。原本你應該仲有位嘅，但係佢拍得前咗啦。OK， 好啦，夠啦，因為太厚咧。我哋就會撞佢噶啦，因為佢咧本身佢應該喺個黃線後邊噶佢唔應該懟上嚟噶，但係佢懟咗上嚟啊嘛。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唯一一個方法，我哋咪向前褪咯，令到架車翻去伏位咯。伏位咁我哋要點做啊？入親 D 波，我想要個頭向邊邊啊？就扭向邊邊咯，扭快啲嘅，係好快扭，快放扭喐。扭，繼續扭，係啦，繼續 ，OK， fine，好啦，咁我哋而家咧，老實講，我哋同前邊就好近喎，係咪啊？咁如果萬一後邊有架車再懟埋我哋嗰度，我哋就出唔到噶咯喎，所以我哋都要褪翻後少少啦，入翻後波，回翻直架車吓，因為我哋而家係車直噶啦。回翻直個軚盤，回翻直，扭快嘅，係啦 ，OK， 夠咯，唔使扭咁多咯，回翻直佢，係啦 ，OK， 好，慢慢褪後少少，褪後多少少 ，OK， 得，拉手仔。Sir， 咁啊嗱，問下先，咁啊 Louis 嗰個學員啦，咁啊你覺得佢表現如何咧？以頭先我睇佢咧，
以8年咗個雪藏車嚟講係算唔錯㗎啦。不過喺某一方面咧，佢仍然都需要我不斷提佢嘅，就係喺嗰個油門嘅控制方面。佢好多時都忘記咗去用個腳掣嚟到控制架車嘅速度，而係用咗個油門。因為佢頭先自己都講過嚇，喺佢轉彎或者係決定嘢嘅時間咧，佢太快，車速太快。點解太快？因為佢隻腳一路都仲係一個油門，佢冇諗過要將個速度去控制到自己能夠配合到嘅速度。而家個問題就係話佢未能夠手腳合一，經驗問題。呢個唔係經驗問題嚟嘅，呢個唔係經驗問題嘅，呢個係佢個習慣問題。因為佢以前揸 van 仔學 van 仔，始終係油門先至喐得嘅車，油門同埋夾力子。但係而家嚟講，我哋只係一樣嘢嘅啫。我哋要佢細喐，只係用個 brake 去控制；我哋要佢大喐先至用油門嘅啫。咁呢個咧就係有幾度咧，我都有即係佢喺嗰方面都做得唔係好好嘅，係佢 brake 嘅控制唔懂得力運用。咁至於其他方面咧，頭先我覺得佢個進步咧就係喺啲轉彎度啦，即係話有陣時轉彎佢攞準咗，唔會有過龍嘅情況。咁已經係喺嗰方面進步咗好快，一堂裏邊能夠做到咁樣唔容易。高難度其實我哋唔係淨係講彎多咁簡單，唔係淨係講緊窄路咁簡單，我哋仲要考慮埋對頭線嘅車。對頭線嘅車係咪細車？如果喺山頂嘅話咧，好多時咧對頭車係巴士，巴士會過線，會踩過嚟，你要懂得咩時候停。唔可以隨便過。頭先我哋喺鯉魚門公園嘅時候都嗰個咧就屬於係有少少難度㗎啦嚇，要學識嘅就係幾時停嚇。你明知道唔過得嘅，你仲繼續過，你就大家都 jam 死晒，行唔到㗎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度係屬於難㗎啦。係啦，只不過係一個無意中嘅係做咗嘅啫。係啦，就咁樣咯。其實通常係如果有突發嘢，或者譬如有架車突然間走出嚟，或者係我要做一啲舉動啦，即係譬如我要 cut 線啊，或者要點樣嗰啲就會難啲，會緊張咯。頭先你都提到，譬如話你被迴旋處嘅問題啦，甚至電車路嘅問題啦，邊樣嘢你會覺得最難去即係去練習翻，或者去 pick up 翻嗰件事？迴旋處應該係難啲嘅，因為其實頭先有少少快得滯，跟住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已經出咗咯，係。所以就可能嗰啲位，因為迴旋始終因為好多車會行啊，跟住我又要決定我喺邊度出啊，嗰啲其實好似所有嘢都要喺幾秒鐘內就決定，所以呢個都幾大挑戰咁樣。嗱好啦，咁咧就去到尾聲啦。咁尾聲咧就梗係要講少少咧關於呢個宣傳嘅嘢啦嚇。咁啊，其實大家睇咗補鐘啊或者學車嘅時候，好多時咧都會 PM 咧或者 WhatsApp 咧去我公司咧，都會問相關嘅課程嘅。咁我成日都叫大家等等，係因為我同緊黎師傅咧去傾緊相關嘅嘢。咁而家我哋傾咗一個方案啦，就係咧大家而家可以掃畫面上邊呢個 QR code 咧，就直接去我哋個WhatsApp 群組。跟住之後咧，黎師傅嘅同事咧就會直頭同大家咧去聯絡啊，去講解嘢。咁黎師傅同埋我都喺 group 裏邊嘅。咁所以大家有啲咩補鐘啊或者課程嘅問題都可以喺裏邊咧去詢問嘅。咁啊，交俾黎師傅講解下呢個方式先。好，咁啊，我哋因為有見及此咧，好多人咧成日都會問啦，喂點，好多問題出現啦。咁有陣時咧，因為我本身咧我比較有時多嘢做咧，咁有時未必即刻覆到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安排咗我同事喺度啦。若果譬如你哋有啲咩問題嘅，簡單嘅我同事都會答到你㗎啦。如果複雜嗰啲位，可能由我見到有啲人可能好耐都未答嘅話，我就會幫手答嘅。咁就歡迎大家留言，或者你想我哋拍啲乜嘢咧，或者你想知道啲乜嘢咧，或者你有啲咩刁鑽嘢想我哋
哋去做咧，不妨留 group 裏邊，首先加入啦，就再留言啦。咁啊，當然啦，最好嘅係 share 翻俾一啲學緊車嘅朋友仔啦，因為呢個係我哋係想點樣令到大家嘅合格率提升啫。冇錯。嗱，相關課程嘅話題啊，或者係點樣補鐘啊，裏邊想蔡莫黎師傅或者翁 Sir 咧去幫大家補鐘咧，都可以喺個 group 裏邊去問嘅。咁我哋有課程相關嘅課程啊，會同大家去講解嘅。嗱，就係咁多啦。咁如果覺得條片 OK 嘅話咧，就記得幫我搜 CLS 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